你行埋去啊，輕輕。比4、5年前嘅海柏花園同埋香港城仲要低。喂，唔見咗 B B。我頭先講啦，就唔係一刀切落去即係我哋又喺度嘅。你哋話你哋開就係大約咁啊？嗱得咗。係啊，哥哥同佢點蟲蟲啊？咁會唔會直接影相嘅時候就帶入我嘅手度荔枝毒冇病毒。哥哥，你同佢點蟲蟲啊？你做乜嘢啊？哥哥喺度整啊？咩諗到嘅啦？頭先真係咁高大嘅。我唔會電腦度玩呢個啊！好嘢！好嘢！好嘢！包括中海嘅南岸以及大川嘅圍景道，地皮分別喺97年起買入，全樓市急轉直下，地價分別係3200幾蚊一咁緊張嘅，每日你咁緊張嘅？換句話講，嗱，好明顯咧，其實我哋第一批就嗰個價。你一分到食晒嘅咁緊張嘅隻腳。家居方面咧，嗰個我哋其實覺得即係如果咁講咧，其實我覺得而家我哋開咗開咗實係2300幾蚊啦，呢個南岸海就平均1.5當你比較過兩個之後咧，就會明白點解外圍條件方面，6成交面係因為會密集嘅時間區，東南西北都係住宅群體地。想我哋嚟影啊？唔影，我影。不過
啊，上坡。哇！好啦，開始。另一個情況喺灣仔優勝嘅地方，係會所規模全區最大嘅地盤處。哦。都爭啲想拍佢。點解你唔拍啊？拍咗啦。對啊，做乜咯？喂，你過嚟啊！扭仔啊，影住啲扭仔啊！一隻過嚟啊！有翻搞掂未？弟弟，你扭仔乜嘢啊？弟弟做咩扭仔？隻烏蠅我諗住拍佢。你驚啦！黃俊日，黃俊日。爹哋啊，你過嚟嘅，過嚟嘅，爹哋。黃俊日，轉身啦，喂，轉，喂，講咩啊？口水。隻手仔做咩啊？刮下。嗰邊招好啲嘅。Bouncing buddies, am I happy to see you? This is your new classroom, and I'm. 哇，小朋友啊！ I hope you love it as much as I do. I just wait for learning. And I 小朋友咧做乜嘢啊？ wonderful. Whoa. 黃俊日。 Here's the first of them already. Looks like just flew in under the door. Jumping gerbils. It says that we're all invited to a birthday party in Cloud Town. 呢邊蠢到死，呢邊唔識。 What should we do with it? 得唔得啊？黃俊日。 Plant the beam now. 啊？ Check out your 你 new 轉唔轉到身啊？ Plant the beam. Click on it. Then 喂，你想去做乜嘢啊？食腳趾啊？係啊。係啊。喂，仲見唔到你，仲見唔到你食腳趾？ now that beam should 睇到啦，啊有布布啊，哇有布布， So we were invited 喂， to Cloud Town. 糊到啲口水出晒嚟啊！喂，食腳啊，爹哋。 When we get there. 你做咩食手手啊？啊？你做咩食手手啊？睇咗你嘅。可以食嘅，你個臭豬仔啊，臭腳嚟㗎嘛。有見咗？你吐到咁大聲？哇！喂，吐到咁大聲做乜嘢啊？阿父啊！哎呀，啲口水整下塊面度。喂，焗親啊！邊個父啊？邊個父啊？哇，係都焗塊面。打死啦，我啊！父喎，喂，
個扶得咁緊要㗎？呢個扶得咁緊要？就係谷到塊面。哇！谷到塊面嗰啲都紅晒。唔見人咧做咩？喂，有隻腳腳。你可以站在那个地方，那么你可以站在我自己的地方。邊個婆婆啊？嗯？邊個婆婆啊？眼瞓啊！眼瞓9點幾啦都未瞓。哇！點婆？點樣婆？哇！咁犀利，唔影你啦，婆都喊唔影你啦。點樣婆？婆啊？